跟住聽佢 record。OK，可以錄得啦。好，咁嗯我係阿康啦。OK，我講段開場白先。咁啊首先都係歡迎大家收聽我哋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呢一集啦。咁我一樣係負責人阿康。咁好高興啦。咁我哋機構咧就都係致力推廣運動啦。咁同埋咧就係減少負面情緒啊嘛。咁負面情緒有啲乜嘢咧？咁通常都係可能好 depression 啦，可能通常都係夜晚會比較多一啲咁樣嘅感受出到嚟啦，係咪先？咁好多人都係向唔好嗰方面去諗啊，放棄自己啊，或者去到話做對自己乜嘢信心都冇啊，即係冇希望嘅，甚至乎係即係再 worse 啲嘅 case 咧，可能大家都會諗到啦。但係希望大家都唔好做。我哋聽完呢一集咧，希望大家可能調翻轉係反思嘅，因為咧喺大家嘅唔好情緒嘅同時咧，其實有一啲人可能唔好話一啲人啦，可能大部分人都係求一個希望嘅。做人我哋一定會有希望，即係唔好放棄任何一個錯失嘅機會。哪怕唔成功，但係你都唔可以冇希望，你唔做就冇。咁我哋今集咧就好高興就可以訪問到啦，因為佢係之前係驗到有呢個急性嘅白血病啦。咁佢係由佢嘅心路歷程，由經歷過5年嘅時間啦，去到換骨髓啊，去到又試過我估有絕望啊。咁去到跑到半馬嘅一個呢個年輕人係啦，差啲叫咗僆仔添，係年輕人嚟，相對係年輕嘅，真係嘅。咁我哋邀請咗佢出嚟先，係啦，佢叫 Owen 嘅，係啦，Hello，大家好，係多謝阿康嘅邀請，係我係 Owen。係啦。咁 Owen 咧就係非常後生啦。咁佢係突然間係有呢一個病喎，係咪啊，Owen？係啊，即係其實我呢個病又係冇乜先兆嘅。咁其實喺我23歲嗰年，其實我都係啱啱畢咗業出嚟做嘢嘅第一係咯，年咁樣。咁就突然間就驗血就見到就有呢個病就確診咗啦。咁嗰陣我先23歲嘅，係就係一個急性白血病啦，啱你講嗰種係啦。咁其實係血係啊。癌嘅一種嚟嘅。哦，咁佢就嗯呢一個病咧，其實係需要化療啊，係嘛？嗯，係啊同埋就係啊。要換，最主要都係要換咗個骨髓佢，係咪咁係啊，樣？係啊，即係最後最終極嗰個即係解決辦法，希望佢減少個復發機會去到最低，咁就需要做個骨髓移植手術啦。當時就係咯。嗯，咁好彩你都係即係克服晒所有嘅難關啦。咁我唔想問，我唔想了解多呢個病，我反而想了解多嗯嗯。啲咧係嗰個感受啊，即係當你得知到呢一個病，你嗰個感受啊，即係嗰個過程係即係一定係忐忑嘅，唔係唔開心，即係要點樣面對，係咪咁樣嘅理解咧？嗯，可以啊，都可以分享下，即係始終呢一樣嘢唔係一個我呢個年紀你會預測到，嗯，我覺得自己會係有機會嘅事情先啦。咁所以一係，開頭我諗知道咗呢個消息嘅時候咧，你係會不斷想去否認呢個係事實嘅，即係你會覺得唔係嘅，嗯嗯一定係驗錯啊，邊有可能係我啫？即係你唔想接受個真相，係啦，你會不斷否認呢樣嘢，有嗰4部曲嘅喎，你知唔知啊？好似以前睇係咪啊？過套戲《係癌我好似有症四部曲》，聽過類似嘅，我唔知係啊，係咪同嗰啲地步曲上似，但可能有啲似都唔出奇，即係否定，但最後你就係啊，要接受，接受，係啦，係啊，跟住接受完之後，你要頹一陣，跟住先至要面對咯，堅強面對，係啦，係啊，係咪類啱啊，似咁樣？係啊，就所以啱同你講嘅四部曲啱 match 咗。係啊，咁咧啱啊，咁你即係其實咧應該咁樣講，係一個人生嘅一個體驗嚟啊！你比更加多人去到早體驗呢一個過程，其實生老病死其實甚至乎可能我即係衰啲講，我第時一樣會面對唔同嘅疾病嘅。咁最緊要係嗯所以成日都講其實健康係非常之緊要啊！咁即係咁點樣可以令到自己由呢一個低谷嗰度？我見你咧係因為唔好講中 Covid 嗰度啦，我望住嗯，即係第一次係換骨髓係唔成功喎，我睇到係咪啊？係啊係啊，第一次就其實即係就高山低谷啦，真係，因為其實一開頭我嗯要做一堆化療。
咁做係啊，咗大概可能4、5個月之後啦，咁就換第一次嘅骨髓啦。咁其實嗰陣嘅心態都係好想，唉，呢次換完之後我就叫做完，同呢樣冇嘢就嘢跟啦，斷，分手啦，係啦，係啊係啊，唔好再斷理佢啦。尾啦。但係你嗯，又估唔到，原來隔咗1年多啲咁樣，咁然之後個病又翻嚟。咁喺呢個時候，其實我諗面對嘅壓力會比第一次啱確診都會更加仲大啊，大添。係啊，係啊。因為即係大家知道，其實當個病再翻嚟復發嘅時候，其實個難搞程度係會再勁啲咯。係啊，嗱，咁咁亦有咩係令到你共同，即係你嗰個意志點解會即係有咩係應該係話嗰個叫做嗰啲叫做嗱，有人有個 slogan 嘅嘛，即係你例如座右銘呢啲咧，就會令到你嗯繼續 keep 住 carry on 你個人生唔好放棄。有啲乜嘢驅使到你係可以接受到啊？有咩驅使我接受到即係啊？你嗱，你例如你一定係唔開心，唔開心嘅時候，你一定要捱過呢一關噶嘛。我哋要，即係我想你講出係啊。係點樣去到克服呢一樣嘢，而去到積極去到面對呢一個即係第一次係 fail 咗嘅呢一個心情啊。我諗屋企人嘅支持好重要嘅，即係我爸爸媽媽同家姐啦，其實佢哋都即係好相信喺身邊度支持我啦，咁俾好多鼓勵我，情緒嘅支援，我呢啲好重要嘅。咁其係，次，我自己嘅信仰都幫到我嘅，因為我本身都係個基督徒，咁所以我覺得信仰都嗯俾咗勇氣我去面對啦。咁同埋嗯，我都會揾翻啲我以前因為我以前都好中意做運動嘅人嚟嘅一個，我好中意踢波嘅就係。係啊，嗯，咁所以我就會諗起，即係其實我中學踢到即係而家仲踢緊，咁我就諗起當中可能有啲唔同嘅逆境，我係點樣去面對啦。即係我覺得哦，運動都會俾到一我明啊，啲係啊，因為我都係即係你會踢波啊。係啊，我細個都係踢波。係啊，咁我明啦，因為通常呢啲團體合作啊，或者球類活動咧，實有逆境波啊。係啊，一定成日哦，咁會遇到啦。係啊，咁所以嗰個核心理念，即係其實都係講緊嗰個體育精神。你會唔會係啊，放你係啊，你俾人，例如我哋講翻踢波，俾人炒7-0嘅，喂大佬，你仲放唔放棄？仲有45分鐘要踢完，咁你一係唔踢，一係啊，係繼續踢，你嗰陣時就會諗其實唔好講7-0，可能輸3球啊，你都已經進入咗一個冇所謂嘅狀態添啦，已經係嚟啊嚟啦，係咪應該係咁樣咧？係係啊，即係嘛？我覺得即係諗翻以前自己嘅球隊嘅角色，其實我都係一啲比較擅長打逆境波人嚟嘅。即係當我見到啲隊友開始放軟手腳，我都係會鼓勵大家喂，未完場啊，我哋要再俾心機踢到最後一刻啦。即係我哋起碼對得住自己，唔好理之前嗰啲比數啦。即係都會係一個咁嘅角色咯。即係我就可能要做翻要鼓勵自己嗰個角色啦，喺逆境入邊。唔怪得你話要睇世界盃啦，咁我明㗎。係啊，我本來想係啊，逐 part 跳過去，你而家食雞髀嗰度，我差啲都想問你㗎啦。係啊，哇，係啊，做足功課真係。我係做足功課，咁因為我都要了解，所以我先至會問你啊嘛，係咪先？係咁唔怪得你足球你係想睇，即係原來你都係踢波之人，咁我都係細細個係啊，踢波之人，係啊，咁我都嗯係一如所講啦，咁點解我會咁積極去到 run 呢間嘢咧？都係因為其中我以前足球嗰個 leader 啦，佢都係每嗯嗯，個禮拜，就算唔係學校嗰啲訓練咧，佢都係每個禮拜都要集齊人。喂，你踢唔踢波啊？今個禮拜日啊，7點8唔係8點鐘喺邊個球場等你踢唔踢啊？佢好 啊。regular 咁問，我明知奧運你唔得嘅，我都係問你，係啊，都係要好好啊！呢啲問就先。教授真係，呢啲教授真係係好好，好難係啊，做啊真係。佢即係可以講，佢而家做咗救護員咯。咁即係其實都哦，係好勵志嘅，即係其實佢嘅精神，係，我都係運用翻佢去到 run 呢一間機構，我都唔理啲人嗯，嚟唔嚟噶，我就係要搞班，就係叫人嚟咯。即係呢一個就係啊，我不停去 run 嘅角色，其實都係抄翻佢嘅咋。咁哦，佢哋到依家仲有踢波嘅喎，係我冇踢啫喎。哇，係啊，咁所以就即係所以足球我都覺得都係改變到人生嘅，即係球類活動，即係或者唔好講唔好限死啊，係任何嗯，嘅運動啊，都係係會冇錯，係啊，嗰個精神理念，其實我覺得都會影響人一生，就係咁樣解啊，係啊係咪？係啊，係咁，我又想問下，咁家人知道咧，佢係點樣俾鼓勵你咧？即係家人個鼓勵非常之緊要啊，因為
家人其實佢哋，我諗有好多好實際要做嘅事情，佢哋首先會做嘅，即係可能例如要送飯啊，又或者佢哋嗯係需要去可能探望你啊，或者可能做啲當你嗰陣可能啲手腳可能即係啲按摩啊，其實佢哋會好多呢啲照顧無微不至咁樣咯。咁所以即係你會 feel 到，無論感受到喺噶嘛，係係啊，即係嘛？感受到佢哋係啊，係個心係同你一齊同行啊，因為佢哋其實唔會俾你好受，但係佢哋係喺呢個時候都會俾好多嘅支持俾你咯。咁所以同埋第二次不碎而敵嘅捐贈者係我姐嗯姐添，即係佢直情係要將佢身體嘅一啲嘅嘢嗯，要捐俾我，咁所以就見到我哋，即係我諗其實某程度上對我哋成家人都係要更加團啲結啊！喺呢一件好事上有愛啊，邊嚟係啊。咗，所以呢係啲叫做患難見真情啊！真係即係有時真係有時咧，好根本你嗰陣時，可能我估你物質需求都唔多啊，根本可能都係想嗯。佢哋 keep 住每日嚟探病，係咪咁樣啊？即係係啊，其實大家個情緒啊，嗰個需要其實係即係物質，其實都享受唔到啲咩嘅啫。係啊，喺醫根本都唔係院入邊，係啊，物質嗰個問題喺度係啊，啦。係啊，即係個時間同埋你 feel 到佢哋嗰個嘅心機嗰啲嘢咯，係啊。嗯，咁嗱，好彩有冇視像啊？俾唔俾視像啊？嗰陣時喺醫我陣院嗰度時都係棘少少喎，因為其實嗰啲疫情期間，係咯，咁係視像就一定有啦，因為而家手機都好方便啦。咁但係探訪都係個限制都大啲嘅嗰陣，係。即係可能要着晒保你咪護衣嗰啲入嚟嗰啲嘅，又或者又要係啊。限個時間要好短唔好長嗰啲咁樣咯，係。我個仔咪 Covid 出世咯，我咪就係一樣咯，哇！都係係啊，冇呢啲嘢㗎，根本都係嗱 Covid 就係家人探病咧就要驗咗兩次，唔係即係要睇清楚係咪冇確哦，診啊，又唔知安心出行要點樣搞晒先接係啊，你入好多去。嘢啊，又要做咩前一日交口水兩本乜係啊係鬼嗰啲啊，啊係啊好鬼係啊係啊，要煩啊！驗啊！嗰陣時我都，所以我都明白，即係自己嗯，我有小朋友，我都更加明白。如果我個小朋友即係唔好講咁嚴重先啦，就咁一話肚痛呀，我都試過即刻就要搭架的士去醫院。好彩去到又話冇肚痛，咁已經搞一輪㗎啦，已經係。即係我都明白所以父母嗰個用心，即係其實特別你姐係啊，姐啦，即係我覺得你嗯，有呢一家人咧，真係好好喎。即係同係，我都好感恩嘅，真係有喺出世喺呢個家庭。但係你未有呢個病之前，你有冇即係即係都係已經係好，因為有啲咧就成日同屋企人啊，即係唔啱嘴型噶嘛，唔好話鬧交啦，係啊，總之係啊，了解唔好係啦，我哋又咁樣形容啦，嗯嗯，都係㗎，我屋企人都係同我都嗯，係一樣，係啊。係啊。我自己其實就都我算係細細個都好乖嗰啲嚟嘅，所以我本身同家庭嘅關係都好好嘅。不過呢件事再升華多啲就會更好咁樣。你細個有冇去教會啊？係都咪？會嘅，都會跟屋企人去嘅。但係反而我細個就唔係好中意翻教會嘅，即係如果要計嘅話就哦，即係都係咁點都會有啲反叛期嘅，即係點都係啊會反叛啦，就係即係世界一反叛就唔係好想翻。尤其星期日你都想去玩㗎嘛，都點會想係屋企人翻教會？係係係好好嗱，咁啱啱講到你食雞髀，食雞髀嗰度係嗰個係姨姨嚟嘅喎，即係咪清潔姨姨嚟嘅？係啊，其實佢主要係做我哋嗰啲血科病材清潔，因為我哋血科病人嗰啲免疫力係特別低嘅，所以就會有個醫醫咧係嗯，就會再幫我哋再喺每日再清潔多一兩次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就每日都會見到佢咯。如果佢翻工嘅話，係啊，咁嗰個醫醫哦，就係咯，其實就即係其實我覺得即係住醫院都會覺得入邊嘅醫護啊，甚至係其他嘅病人助理啊、清潔姨姨啊，佢哋全部都好有愛，即係佢哋每一個行過嚟都會鼓勵你啊咁樣。咁呢個姨姨特別重要，會話我同你講，唔係一來你係瑪麗唔係啊，醫院，二嚟係因為哦係啊，你係呢個病。如果你去翻一啲可能好普通嘅症狀咧，我肯定個啊場景唔咁呢係咁樣。個係，我都覺得係，呢個係啦，係體驗過，係啦，咁所以人生無常，可能佢接觸到佢哋嗰個樓層嗰一邊咧，即係佢都不過佢做得嘅話，都自然會慢慢會有愛嘅。即係其實好似
變咗我由開始教人，到依家成立個機構，都係盡量咁，因為我哋 NGO 嘛，都冇得你賺嗯，錢啦，咁所以都係慢慢都係希望，即係慢慢啲愛就會嚟嘅，即係因為嗰份工作你去又係係啊，好似接受面對咁咯，即係反而會令到你個心態由揾錢，即係其實今時今日叫你唔揾錢冇可能嘅，即係係你啊，即係叫你好難噶嘛。但係調翻轉，嗯，我就經歷過呢個時期，即係即係叫你，即係因為冇得你揾錢啊！即係其實有時我即係甚至乎 even 我自己要湊小朋友，即係可能我就會教唔到班啊嗰啲咧，咁我都係嗯，寧願攞啲時間去到湊小朋友咯。即係冇得我揀，係，係因為我一定要湊小朋友而翻唔到工，即係我都會同嗯，樣面對過呢一個咁樣嘅問題喺度咯。但係所以你嗰個姨姨咧，其實佢可能係本身一來有可能 interview 都有關係啦，即係可能都要 in 下佢啊，同埋佢可能接受咗你喺佢喺你呢一個 level 嗰個層面上面，佢個心態咧，所以你遇到佢都好好啊，講真係啊，即係佢係啊，即係你係啊，係啊，佢又仲可以俾隻雞俾你食，仲話可以幫你買雞髀嘅喎，keep 住係咪啊？係啊，係啊，即係咪先？係覺得呢啲係即係病方面難得嘅一啲我哋叫可能小確幸啦。即係其實可能未必係好大嘅一啲欣慰，但係你會覺得好開心同埋有好感動嘅事情咯，我就會覺得係你今即時今日遇一個咁嘅人都難啊！即係係真係唔你出容易啊，邊嘅社會係啊，係啊，但我成日係佢都要話諗住係派飯，我都未做到去到派飯。係啊，你諗下，我就知道，即係我 NGO，我成日都想搞一個派飯嘅活動，但係其實好嗯，無奈，我都係唔得。哦，唔係好難㗎，唔使諗啊！我諗過好多個幫係啊，好我甚至多個唔得乎試過諗住租個的士去到遊車河去到聽歌啊！我都到依家都啊啊，得個諗字啊，都未搞過啊！遊車河聽歌啊，即係即係的士大概啫嘛，我有的係咯，士牌啊嘛，咁諗住租係架的士，咯係咯，大家一齊去，咁平啊嘛，因為即係嗰啲有錢佬係啊係啊平都可以係啊，四圍去，咁我都諗住㗎咋，都未做過，到依家都未做過啊。哦，係啊，所以你諗下成件事係即係遇到呢啲人咧，係即係可能真係你係嗱，你有呢個病你先遇到，會更加 feel 得到身邊嘅人啊，應該咁樣講。你話普通一個都市人可能但係望到地下啊，有冇錢啊？佢都未必執啦。你諗下地鐵係啊站，100蚊都話覺得係咪福嚟啊？有冇有係冇啊係啊有冇嘢有冇 cam 影住啊？係咪先？係啊，而嗱。家啲嘢我都要諗下死啦，背後冇陰謀啊，係啦，所以你睇到你形容就係話，呢5年半咧，其實係人生一個黑魔嚟嘅，其實係啱嘅。但係咧，你嗯。玩得贏咧，就真係可以分享到俾更加，可能個天可能都要你分享多啲俾人聽啊！你有冇咁樣諗過啊？我都有咁樣嘅感覺嘅，其實都即係我會覺得呢一個嘅經歷其實即係我有冇即係冇諗到話哇可以幫到好多人啊，但係我至少覺得啊，起碼同我一齊曾經經歷過呢個病嘅人，即係而家嗯都經歷緊呢個病嘅人咧，咁我覺得嗯，係俾到個希望佢哋係啊。可以繼續去堅持同埋去戰勝嗰個病咯，所以我就覺得。諗到呢一 part 咯，但係你話再多啲，咦會唔會多啲正能量俾人哋咧？我又可能暫時呢一刻都未話好諗到。不過覺得個 flat 嗯入邊啲人嘅 feedback 都會俾到好多唔同嘅嗯，insight 俾我嘅，即係原來好多人佢可能就係喺日常生活都會覺得有好多挫敗感啊，又或者係好多唔係啊。開心啊。跟住佢成日都話啊，你寫完呢啲，我就想喺 flash 睇呢啲嘢啦。即係我覺得個生命其實係有多啲唔同嘅嘢係需要去。重視啦，甚至要珍惜嘅嗯。嘢咁樣咯。你個 target 咧 target 咗喺你啊，不咁當然啦，係一樣係同樣類似嘅病嗰度咧，就 target 咗呢班人。但係其實背後更加多嘅人，可能都係因為你呢一個其實黑毛好緊要啊，即係有嘅嗯嗯，你黑毛你都要玩先得㗎，你明唔明啊？黑毛唔緊要啊，係係啊，係啊，所以你起 背後 game 就唔使玩嘅，係啦，你真係 restart 就唔使玩㗎啦，咁所以。係啊，你呢個黑毛咧，其實唔係淨係 target 喺同樣嘅類似情況嘅人咧，係更加多唔同類型，但係咧都係一啲可能唔知自己想點啊，或者受一啲
depression 啊情緒影響嘅人，我覺得係更加多啊！即係要分享。嗯所以嗯之前咧有一本書係我唔記嗯，得咗嗰個人個名啊，但我都睇過嘅，係講緊係勵志人生嘅，即係佢冇手冇腳，得翻個頭同個身嗰個。唔知你有冇印象？哦，係咪岳武洋康定阿力咧？都嚟係啦，去到呢兩係啊，個，叻啊，係啊。阿力係，係啊，佢就係佢咪就係知道自己做咩咯。咁起碼佢人嗯生上佢有一件咁嘅事出到嚟喎。其實佢都某個程度嗯都係即係我人生冇嘢搞得到，不如搞間 NGO 睇下得唔得啦。咁起嗯碼都搞一間 NGO 先啦，即係起碼都可以幫到人，即係由零開始幫下人，都係人生一個即係發達又唔到你㗎啦，但係起碼幫到人啊嗯嘛，嗯嗯，即係咁樣解咯，即係類似係咁樣，即係起碼都有嘢做到啊！人生嗰個你個成就感唔好講成就，sorry，應該係對社會嘅貢獻嗰個程度。唔好乜都冇啊嘛，咁所以就係咁好多人都未明嘅，即係可能即係咁當然啦，咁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困難同埋情況噶嘛，係啦，咁所以都係透過你可以即係呢一個我哋大家咁樣合作傾偈咧，咁可能都啟發到一啲即係啟發到有啲有需要嘅人，可能會令到佢可能諗通啲啦，即係佢一路就尋啲唔好嘅嘢，但係其實另一方面有好多人都係努力係求生嘅。即係希望嗯每一日，嗯嗯，就算嗰個逆境幾差都好，咁你都繼續玩落去。你一日未熄機，其實你一日都玩緊嘅。每一日都唔同嘅，可能下一刻你會有一個好大嘅希望同埋機會，好似大富翁咁出現咗喺你面前，你會改變到嘅。其實都係，係啊。我相信你等骨髓或者你係啦，等呢啲情況，相信你嗰個情況都係等機會啦，係嘛？係啊，係啊，因為其實當中好多嘢都係控制唔到嘅，或者連醫生佢都唔知道你嘅嗰啲叫做預後嘅點樣嘅，所以其實大係家都係等嘅啫，或者係啊，等緊呢個希望啊，等緊好轉，等緊啲機會出現嘅，就係咁講咯。咁但係我同你講，等嘅過程其實係好漫好長、好煎痛苦啊！熬㗎，係好就好痛似我見工一苦啊，樣啊，係係即係見一份政府工就係咁樣嘅情況咯，即係之前咁樣試嗯，過，我都經歷過㗎啦。咁所係啊，以咧就即係你會唔知自己做緊咩，究竟係得定唔得啊？呢啲係呢一個過程真係即係辛苦過你任何嘢啊！我相信其實等待嘅過程，我覺得係最辛苦啊！即係一個唔知，係啊，即係一個未知嘅希望係最辛苦嘅。好。可以的確，講下你遇到嗰個教授啊，係啦，佢係嗯嗯。有點樣去到改變你啊、鼓勵你啊，嗰個你都可以講下喎。我遇到咁，因為我而家即係我由第一次移植開始就喺瑪麗嗰度就睇佢哋醫生啦，即係 keep 住覆診啦。咁佢哋就都安排我去見同一位教授嘅，咁佢就係梁如鴻教授啦。咁佢就係喺血液科嗰邊嘅專嗯科教授嚟嘅。咁嗯佢點講？我同佢相處其實我覺得係好有趣，即係佢。首先佢喺佢專業嗯方面嘅嘢會做得好好先啦，即係我啲嘅嘢佢會解釋得好好，同埋另外就係我覺得佢其實做醫生，我覺得除咗醫術即係一定要，即係你醫術嗰啲你本身嘅職責要做得好之外咧，其實同病嗯，人嘅溝通，我覺得係好影響到病人係啊，嘅心態㗎，係啊，即係我遇過一啲醫生真係唔係好識講嘢嘅，咁其實咧佢可能你 feel 到佢自己都對醫治你係冇信心㗎。咁喺呢個時候，其實病人就會更加冇希望咯。即係原來連醫我都冇信心，我憑啲咩有希望咧？係啦。咁教授得好好就係嗯好鬆容咁樣去同我一齊面對啲逆境咯。同埋佢都會好多安慰嘅説話，同埋會俾到好多信心。我覺得話，即係例如我當可能第二嗯次移植，其實個機會唔係好高啊，可能係30%左右啦。即係佢話成功率係30%咁樣。嗯，其實就咁哦，聽呢個冷冰冰嘅數字，你係會唔都絕可以聽呢望啊！啲嘅喎，你知唔知啊？唔可以聽呢啲啊，係啊，係啊，係即係嗱，呢一個你可以講完教授，你講完教授，我又分享另外一個博士啊，即係佢依家都好出哦名嘅喺 YouTube。你講咗嗰個教授30%先，你繼續。哦，係，但係因為不過佢哋即係要簽同意書，佢有義務要嗯同你講嗰個數字啊嘛。咁但係問題，你點嗯，樣演繹落去咧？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技巧同心得啦。佢哋即係佢都同你係講，
當然呢啲係整體嘅數字啦，每一個人都係獨立嘅個案。咁我咧，係，其實我都對你好有信心咯。我都見過好多人成功嘅，我都相信你會有下一嗯個咁樣。即係可能整到呢啲嘢就咧，係呢啲嘢啦，係啊係係啦，啊係啊，要兜翻少少咯。即係你唔好令到佢會覺得個數字就等於佢自己係啊。嘅希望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即係我覺得佢喺個過程方面係咯。嗱嗱呢一個咧，我可以講下咧。咁點解會嗯，話唔可以聽呢啲咁樣嘅嘢咧？咁呢一個叫周少祥博士啦。咁我唔知，係。即係佢係專係推行食素嘅，即係食，哦，即係我 YouTube 咧，你一打周少祥博士，可能你已經揾到晒佢日日嘅嘢喺度講嗰啲資料嘅。哦，咁佢都係講緊咧，大部分患有癌症嘅人咧，都係俾哎呀，我呢啲都唔知出唔出得街添啊！即係講緊係因為俾一件白色衫嘅人着件袍白色衫，話你仲有幾多日，係，咁你就限制住咗佢講嗰句嘢啦。嗯嗯嗯你明唔明嗯，啊？即係其實係。我明我明，咁你就會聽嗰個人就會，唉死啦！但係如果同你講，喂冇乜問題喎，Owen，OK 啊，得啊，我會同你一齊咩？一齊最緊要大家合作。咁可能你就會成件事都係講緊合作，同埋諗緊點樣去到面對咯，就冇咗你仲有幾多日嗯啊，即係得翻幾多小時啊？呢啲咁嘅嘢講咗出嚟啊嘛。都係嘅，係咯，都會嘅。係啊，不過可能醫生嘅角度就係，呢啲 factual 嘢佢都要有佢都有責任同你責任去講。講，係啦。不過係啦。但係佢問，我覺得就係唔可以令你就係停留喺個數字度咯。我覺得最重要嘅嘢就係，即係你可能知道有機會係咁，但係都要俾到希望你去突破呢一個嘅框框咯。嗱，咁我覺得就係因為係你可能以前有踢波嗰啲關係啊，咁因為稍為一個哦，正常可能少接觸運動或者冇接觸過團體運動啊，即係要追比數嗰啲咧，佢係佢啊，佢係啦，你籃球嗯，仲緊要啊，籃球嗰啲 EQ 仲緊要啊，因為佢可能下一兩秒已經可以入多你2分就贏咧，呢啲更加關鍵啊，即係所以佢哋就會先至會克服到呢啲數字嘅啦，呢啲咁嘅問題咯。咁佢甚係啊，至乎叫係啊，阿周少祥博士啊，甚至乎叫人唔使去 body check 噶，唔需要嘅，即係佢嗯，佢係咁。當然佢 target 唔係我哋啲年紀嘅，係更加係大年紀嘅，係啦啊，明係啦。白。佢個 target 嗰啲人啦，咁但係佢嗰啲我都有聽過嘅。咁其實誒，我覺得可以參考㗎，都即係我唔係話係，即係你既然係咁，不如乜嘢都試。咁同埋佢係講緊食嘅嘢都有問題㗎嘛。嗯嗯，係啊，係啊咁係啊，都即係好重你有冇你要食嘢咯。嘅飲食習慣係點啊？嗱，可以依家咁樣先可以帶到落去你嗰個飲食習慣，唔係雞髀啊，係啊，嗱，你即係平時食咩啊？坦白講嘅飲食習慣咧，其實我又相對冇話係食到好清嗰啲人嚟嘅。其實我自己都嗯，不過哦，有咗即係呢個病之後，其實即係都就算朋友啊，就算媽媽，因為媽媽主要係幫我準備膳食嘅人啦，即係係喺一係開頭啊主要嘅時間，即係康復期間，咁佢係就真係都會有聽到好多嘅唔同，即係真係好多唔同嗰啲嘅坊間嘅一啲講餐單啊，法㗎嘛，係啊，即係話係啊，我食呢樣嘢咧就會抗癌嘅。啊，例如我記得嗯，最有印象嘅真係嗰陣我媽媽咧成日聽到話食秋葵咧係可以抗癌，咦，喂，跟住係啊，真係噶，係咪啊？真係啊，嗱，我都成日食啊，依家變咗，係啊，但係係啊，我覺得 OK 嘅，本身我都唔抗拒，但就變成咗三餐都要食秋葵。我食咗一哦，個月之後，見到都想嘔。啱啊，過量啦，過度，係啊，呢係啊，個我都經歷過，但係係啊，我即係我太太又成日食，即係依家都好健康啦，都係全部都係生啊水果多過肉咯，係啊，係。跟住，但係佢即係我都即係知道咗有啲即係食嘢有時候都行翻啦，即係當然唔可以下下嗯都食自己中意食嘅嘢啦。咁但係你要知道，嗯你主要嗰啲嘅飲食習慣，可能都係照食清淡少少啦，咁蔬果啲一定食嗯，多少少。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啲嘢好想食嘅，咁你咪間唔中食下咯，即係你唔好限制到。即係我有係。時試過一擺就係覺得好似每日食一樣人哋話唔健康嘅，我就好似好大壓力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反而就唔係咁好，即係對我真嘅自己。係啊，即係覺得原來食嘢都會俾到壓力自己，咁其實可能係啊，放鬆翻少少咯，即係唔好去到咁踢咁緊嘅關係，係啦，即你係我覺得都呢個有，我明我係明，你呢一係個咧就等於坊間嘅減肥啊，
你減肥唔係啊，係叫你節食噶嘛，大佬減肥你係要 keep 住繼續食，不過可能慢慢就先至改個量，就唔係叫你一下子唔食或者一下子係咁食，你係要 keep 住可能跟翻你個飲食習慣，但係慢慢你要隨住身體適應啊，自己個係啦咁慢慢去到咁樣減少咯，即係類似係咁係啊，樣咯，係咯，你呢個係咯，有啲人見到呢度有 cheat day 啊嘛，我會咁我嘅肥啊，但唔知係咪，唔知啱唔啱呢樣嘢，即係佢哋都會有啲嘢令到自己可以持續到落去呢樣嘢，係啱係，啱啱。係啦，咁嗱，跟住之後，我見你咁，你飲食又都係冇乜即係你有冇煲湯啊？你媽咪應該有成日煲湯有啊，嘅喎。我阿媽好中意煲湯嘅，係啊，即係基係啊，本上我餐餐喺屋企都會有湯飲嘅，係啊，係家庭湯都主婦有好多，中意煲湯啊。係啊，係啊，佢湯都有好多療法嘅。即係好似例如係，唔知有一排我係做咗個手術啦，即係又係喺個化療期間，咁有個傷口，咁我阿媽就會問我原來有啲魚咩石唇魚，但係對傷口好好嘅，咁佢就會特嗯登咁樣去街市度叫啲魚檔嗰啲去留俾佢咁樣，即係佢都有好多研究喺食療方面咁樣，係，咁我跟住嗯，佢咁樣飲，即係當然啦，有冇效？我覺得都有效嘅，就唔知係心理上定真實生理上都有效啦。咁但係我覺得更重要係即係感受到佢係好想去盡佢所有嘅方法去令你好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個嘅心意係更加窩心嘅，比起個湯嘅味道，即係湯都好飲啦，當然。喂，我啱啱睇翻你個教授嗰段咧，其實都好 touch 嘅，因為佢係叫你嗯，咧即係叫你睇之後嗰啲世界盃啊，唔係其實講緊唔係。仲睇即係嚟緊呢一屆啊嘛，佢其實佢係講緊之後仲有好多屆俾你睇，呢一啲可能一啲好普通嘅説話，但係其實好鼓勵性喎，我想講。係啊係啊，即係你而家講翻，其實我都真係覺得，我一下聽到佢咁講，其實我都幾感動、幾激動嘅，其係啊，實都係啊。佢都有踢波㗎，睇下佢講得出呢啲嘢，可能佢都有類似做運動嘅，即係呢一啲嘢嚟喎，好犀利喎都。咁我就咁我就唔知佢本身有冇啦，但係佢係咯，嗯，嗱，你講翻起教授，我啊又令到我諗起咧，就話你係有個醫生都係想你去到 sell 佢啲保健產品喎，又會無啦啦遇哇，到一個咁嘅人出嚟喎，嗰個好癲啊，嗰個係嘛？即係你作為係啊做醫生，即係可能佢已經係本身個豐厚嘅收入啦，可能佢都係係因為你啊，呢一個病，喂啱啦，你做個類似嘅代言人都好啦。你又一樣擺喺社交，即係利用你嚟宣傳做一個商業嘅用途喎，佢直頭係。咁佢又應該唔係嘅個時間先，其實佢同我講呢樣嘢嘅時候，佢未知我有呢個病，哦，明係啊解明解，係啊，但係佢係但係純粹想我嚇加入佢嘅下線咁樣，去係啊係啊，幫手一明啊，齊做佢嗰啲賣健康產品咯。咁覺得我都聽到有啲愕然，估唔到會遇到一個咁得意嘅經歷，係啊，係咯。但係唔啊，係咁，即係正你有冇睇過佢常。隻健康產品？其實同佢開咗一次你有冇嘅 睇過佢 Zoom 嘅 嗰個 meeting 啊，嚇？係啊，即係佢有叫埋佢嘅上哦，線，好介紹佢哋嘅嗰個牌子係賣緊啲乜，然之傳後係點樣銷啊，好法啊，係啊，其實就係我明啊，傳銷，簡單啲嚟講係啊。咁我估唔到佢哋原來個我醫生有中過咯你都中過啊，喎，嗯。醫生喎，即係醫生我出嚟做中過啊！我因傳銷啊，因為呢間機構我唔係揾啲醫生，不過我係因為呢間機構本身嗱呢間機構我本身就諗住啱啱起嘅咋，即係啱啱開檔呢間機構咧，我要揾人合啊，作噶嘛。咁最係終咧就諗住揾個係推廣啲營養師嚟，我本身咧 expect 佢係一個營養師，上到去咧本身嗰個女仔係冇乜問題嘅，咁都係講翻大家 chat chat 下，講下大家即係介紹下自己啦，我哋個理念係點啦，佢有佢，突然間多咗一個女人話自己遲到，本身佢都遲到嗯噶啦，我最記得佢本身約10點，佢係10點半先到，跟住仲有一個人係嚟啦，就話係要即係幫佢買嘢買產品，又要點樣 connect。但係我話嚇，我本身係諗住揾嗰個營養師同我合作，唔係揾佢。佢無啦啦自己加入嚟，就喺度嗯講。佢話：咁今次唔係你哋機構嘅，我想你自己個人睇下有冇興趣去到即係又係買佢啲產品，再賣落去，去到溫咁樣溫。即係我都中過啊，因為呢間機構，嗯我估唔到依家都仲有係啊。喺度。
係咯，因為好耐，我都好細個已經聽係啊。過呢間機構嘅名啦，係啦，我應該同一個嚟嘅。咁所以就即係其實，所以嗱即係同埋依家唔好急，所以成日都話啱啱同你講嗰個 topic 就話通常咧有情緒問題都係因為錢啦，其實錢係最大嗯，關係嘅，錢就撚到係工作，咁所以咧就係，係工作就會一定係撚到傳銷詐騙呢啲嘢，咁所以其實我嗯之前都自己講，即係我自己喺度自己講啦，即係出一集就係話，其實你急揾工。你揾工期間，當你面試期間咧，我都鼓勵人哋 keep 住做運動，即係話因為你做運動嗯咧，你係散嗯嗯發一個正常嘅能量俾人哋。可能你做運動，你大隻人，你一睇到，哇呢個勤力嘅喎，原來唔知佢叻唔叻到啊，起碼佢勤力做 gym 先啦。咁可能都已經嗯增加咗自己一個正常嘅面試睇機會啊嘛。所以做運動點係，樣可以令到工作？我之前都有出過一集喺度咁樣講噶，就係因為我都嗯，舐過嘢，就係你一講起傳銷，係啦，OK。係咯，嗯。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去到喂你突然間玩馬拉松喎，好翻之後想無啦啦想跑個10K 嘅點解？其實呢個係我都估唔到嘅，因為我本身即係雖然我有踢開波啦，但其實我係冇參加過任何馬拉松比賽啦，即係渣馬冇參加過啦。咁但係今嗯次點解喎？因為其實我會想即係好翻之後，就我都會慢慢想培養翻一個運動嘅習慣先。咁但係即刻踢波嗯，又好難噶嘛，因為始終太踢波都要配合，即係你個身體狀況好難係即刻咁劇烈。咁所以有啲係啊係啊，咩容易啲入手咧？咁我就諗跑步，因為跑步跑步你可以控制個快同慢噶嘛。咁你如果你覺得冇斜跑咯，唔咁舒服，咁得就咪係咯，你行都得添啦，跟住行下行下啲慢慢係跑咯。咁我就用跑步嚟做個起點先啦，即係希望培養翻自己個運啊，動嘅習慣先啦。但係就我覺得一開頭起步係好難嘅，其實即係我啱啱康復，即係啱移植完初期啦。其實嗯嗰陣因為我成日瞓醫院咧，我嗰啲全身啲肌肉係流失得好多。我係連嗯，行路都可能一開頭要用個行山杖幫手去支係因為撐住先。肌肉未適應啊嘛，因為太耐瞓咗係啊，床啊嘛。係啊，完全我唔係好適應食。我真係第一次發現原來我係控制唔到自己腳嗰啲肌肉咯，即係冇肌肉俾我去行路咁誇張咁樣咯。咁然嗯後所以先至行得翻，就慢慢想試下跑翻，練翻好啲肌肉。跟住我記得我第一次試下去樓下球場跑啦，哇個 pace 係慢到嚇親我自己，即係我唔係行路，我真係嘗試跑，慢慢跑咁樣啦。我係跑咗12分鐘1公里咯，即係其實係慢過人哋行路咯。但係我真係跑哦，步，跟住我覺得哇但係好恐怖，但係都 keep 住喘氣嘅係嘛？係啊，好喘氣啊，係，哦，咁可能係要所以啲。個身體温翻起啊，所以係啊，係啊，完全適應唔到啊，真係。咁但係我就其實一開頭係跑到我個人都有少少覺得接受唔到啊！哇，原來我個身體係退化咗咁多喎，即係我係咁跑跑跑，嗯可能有進步啦，但我後尾跑到可能8分幾，我又係好辛苦，已經8分幾1公里嘅 pace 啦，我嗯又係好辛苦，覺得再跑唔到落去啦，仲可能跑緊講緊都係連續跑1-2公里嘅咁樣。咁然之嗯後就嗰陣我有同啲臨床心理學家傾下偈嘅喺呢個時候，因為我哋講我跑步跑到個人好似有少少抑鬱添，同佢講咁搞笑，係啊，跟住佢就話啊嘛，其實佢就問我，其實我覺得佢有時1-2句嘢都係會令到你個人嗰啲叫會諗翻開，即係唔會轉牛角尖咯。佢問翻我就係、嗯你跑步嘅原因係啲咩先？你跑步原因係想你個身體慢慢去上翻力，為身體健康啫。咁你嗯，唔係要追咩時間啊？你冇乜嘢要係咯，去達到啊。咁所以佢就好簡單啦，好簡單。你下次就照跑咯。你唔好帶手機，唔好帶錶，即係總之唔好計時啦。咁你唔好俾個時間限制咗你先。咁你跑到攰，你就行咯。你行到覺得 OK，你就再跑翻咯。咁所以就係首先跑步呢樣嘢唔好俾壓力自己，同埋你嗯知道目標係想做啲乜。咁我聽完佢咁講之後，我真係改變咗自己嘅睇法啦。就咁純粹去跑，係純粹想享受嗰個嘅呼吸同埋嗰個每一步嘅感覺咁樣。嗱，咁咁但係你你講起係誒，嗯你講起壓力咧，你可以聽下嗱，因為咧壓力即係
點樣講咧？壓力咧，我哋之前啱啱就係出咗一集，就係講緊用心理學去到講運動同埋情緒啊嘛。佢就係話個壓力啊，啊，即係因為點解咧？你嗰個良性壓力先可以用一個時間啊，或者同人競爭先可以令到你進步，先至係可以用一個良性嘅壓力。如果你本身嗯跑步，你連追個時間都有壓力咧，你應該係真係即係真係，其實做人都一樣嘅，任何嘢都一嗯，樣嘅。即係只要令到你有壓力咧，其實就應該係要放鬆，即係唔好諗。你越諗咧，就其實嗰個壓力係自己俾自己嘅咋。係啊係啊，的確係啊，係就係咁樣。係，係啦。所以就放低自己俾自己個壓力都好重要，即係要學識呢一樣嘢。你得閒係啊，聽下我哋之前嗰啲，即係雖然都係咁樣傾偈嘅，但係其實嗰啲嗯，嗰啲人比較專業啲嘅，即係好似上個啊，禮拜五揾嗰個係心理學家啦，佢本身都係即係都係心理學，可能佢嗰啲理論。即係可能就會鞏固翻我哋嗰啲運動理論咧，咁可能都會係係係啊，咁可能就會令到你，即係其實有時做運動都有迷思噶嘛，即係自己係啊係啊，即係點解迷思位咧係你突破唔到自己啊，即係已嗯，經係好似咩啊懷疑人生啊嗰啲叫做係啊，係啊。啊，咁咯。係啦，咁當你真係參加咗10K 咧，你嗰陣時比賽緊唔緊張啊？其實都放鬆放鬆啊，係嘛？嘅波折之下，咁所以我覺得最戰之後，我真係感動到喊啦！你等等先，奧運等等先，因為咧窒下窒下，可一能你依家聽唔聽扎下扎下而家到我講？係啊，你可能要講多一次，你頭先啱啱比賽嗰個10K 緊唔緊張？講多一次先。係係啊，你講多一次，你啱啱話比賽十 衝 K 線完你畢啦，係啊，係啊，比賽10，聽唔聽你等多一陣啊，緊依家衝線嗰一都係刻就係係係等一陣，收得唔係咁好啊，依家呢個位係啊，有少少係咪叻叻地啊？而家有冇好少少越位依家好啲喎，依家你聽唔聽到啊？係咪？係而家聽暫時仲聽到你講嘢，係頭先好似都停咗一陣，OK，係啊，而家會唔會好少少？啱啱依家好啲，依家好啲，因為我依家喺個停車場度，喺自己架車度用緊嗰個網絡同你哦，傾，因為我哋機構咧3月先有嗰個地址啊，一路都係流離浪蕩，無家可歸嘅，係啊，所哦，以所以所以正常，如果3月咁，我又唔想得失你啊。如果唔係3月咧，就可能面對面喺有得坐，有冷氣嘆下，有個 WiFi 咧，咁就保障到。依家好啲啦，依家好啲。頭先哦哦，唔知叻叻地機，你係可能要講翻起步。我知你講咗2次，因為2次佢都窒咗機，咁可能你要講多次。啱啱10K 嗰陣時起步嗰一下，可能要講嗯。翻。係啦，好啊好啊，我由呢度位開始講翻，跟住係啊，起步就都輕鬆嘅，因為我都冇話想達到啲咩嘅，嗯即係冇 achievement 乜啦，冇目係啊，標係咯，即係總之完成咗，我就想享受個過程，同埋嗯去感受下個比賽嘅氣氛啦。第一次，即係嗯，我啱啱啱啱係啊，啱，即係尤其是我覺得康復咗之後，我覺得每一樣嘢我都會好想去點講好咧，即係好想細微慢慢咀嚼佢，即係唔想就咁。好快咁樣就過咗。但我覺得呢個咁似你要 一套戲叫 Show 嘅，有冇睇過啊？show 啊，哦，嗰個咩靈魂靈魂奇遇記係啊，似唔似啊，啊？係咪你講完有似有少少似？似啊，係嘛？係哇，係啊，真即係你係真係唔同啲嘅，所以你個經歷咧，你唔好覺得係唔好啊！你個經歷係比任何未即係未有相同嘅經歷嘅人，你係比較早體驗到，同埋你嘅體驗應該係，例如我都體驗唔到你嗰個體驗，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嗯係唔會感恩依家呢一刻噶嘛，甚至乎我日日起身已係經趕頭趕命啦，我就冇係啊咗你呢一係啊個啦，係好大分別嘅。講真係嗱，由你把口講出嚟先至會更加即係大家會反思翻啊！真係噶，即係就係啊我係啊，我就諗到嗰套戲啊。咁好啦，咁係啊，當你第一次喂真係完成咗，我睇你個成績都唔係差噶，56分個人時間搞掂咗咧個10K 啊咧。
都係啊，係啦，咁唔係差嘅喎，講真嘅喎，即係你嗰陣時有冇嗯，練跑啊？嗰陣時都你一參加咗之後，誒，其實56分嗰次係第二次嚟嘅，我跑哦，兩次十 第二次 K，因嚟，為係第一哦，你次跑兩次，慢啲嘅，第一次係1分02，1小時02，係啊，哦哦哦哦，係係啊，啊，慢少少，係啊。不過因為第二年哦56分就俾咗進步獎我記得佢係。哦，咁真係好好。你其實咧，你呢一段時間咧，已經係咪多咗人去到 即係可能 PM 你㗎，係咪啊？有冇㗎？都冇乜喎，因為我係啊，其實係我㗎，冇可能喎，你你好勵志喎。唔係都有多幾個嘅，係啦，都有另外2個左右啦，係啦，都有 PM 我嘅都有，係啦，咁哦，係啦。不過係咯，即係你講翻嗰個嘅比賽中間有冇練啊？其實我冇話好刻意有啲咩 program 嘅，即係冇話好目標性好 咁樣練 harsh 啦。啦，係係，啦係啦，但我會 keep 住有一個習慣就係跑步嘅習慣咁樣啦，係啦。嗯，所以就好好啊。係啊，純粹係咁樣咯。但係其實我以前就唔係特別中意跑步嘅，但我而家就覺得即係起碼佢好容易去做嘅運動咯，即係唔使約人，然後裝備又少，可以隨時我開始，冇乜時間同埋地區嘅限制，所以我覺得呢啲嘢都吸引到我去繼續去跑咯。我同你講，我以前咧就調翻轉，我以前係長跑嘅，但係我哇！我已經冇跑好多年㗎啦。我以前係越野長跑，所以我每一年都有兩個優點嘅。咁跟住之哦後就依家冇啦，因為我依家要湊小朋友啊，同埋自己日常你都見。我哦調翻轉，我都想跑步嘅，講真嘅，即係可能我小朋友讀咗小學，多翻少少時間咧，咁希望我都抽翻時間。我自己就好中意跑步嘅，其實。哦，竟係啊，然係咁啊！奈何哇，好犀係啊，奈利啊！何我踢波同跑步都冇做啦，係做係好 gym。難㗎，太多嘢好難兼顧晒咁多嚟，真係係啊，即係時間有人越大，限。一出咗嚟，即係所以其實我自己搞翻呢一個咁嘅運動會啦。其實我自己都想搞跑步，但係我自己都冇時間。好，其實我自己有好多運動班都我單靠我一個人，你都啱啱我都同你講，我一個人其實根本冇可能搞得到任何嘢嘅，即係始終都係得嗯，我一個咁。係啊，咁但係要奈何就係、即係希望即係我又冇其他跑會嗰啲咁犀利啦，因為同埋咧依家嘅運動咧已經係科學化好多啊！你可以係啊，我哋用翻足球為例啊，以前足球個人主義行先嘅，即係係啊，係啊，依家冇個人主義嘅，一定係戰術㗎啦。由以前嘅巴塞隆拿開始已經係組織同埋戰術行先㗎係啊，啦，到到。其實冇咁好睇嘅，自己嘅特色係啊，你有睇下你嗱細個嗰陣時，特別係巴西嘅球員，佢都一定係係啊，傳波咩嚟㗎？咩叫傳波啊？要扭㗎嘛，要係啊，係啊，即係爭好遠。因為但係係啊，依家因為可能個科技同埋係嗰啲資啊，訊，令到你會例如你提腿，可能你跑步你提高隻腳，遞高啲咧，可能拉埋你盤骨下邊嘅。即係佢再拉鬆啲嘅，咁你呢啲已經有解釋啊！你問個 AI 已經話俾你知，喂，我要跑個短速5K 要幾多分，幫我整個 program 出嚟，AI 幫到你啦，已經係啊，係啊，係啦。個世代唔同咗，所以就即係運動化好，即係科學理論多好多，高好多噶。咁其實我哋要跟住個趨勢走嘅，咁係進步嚟嘅，其實唔係退步嚟嘅。係係啦，只不過係係我哋視覺上足球上就冇呢啲。依家係你睇西班牙嗰啲後生仔踢波，即係好犀利㗎。其實10幾歲嗰班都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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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所以即係都可以即係你有機會都可以大家一齊就探討下，或又揾個專家嚟探討下呢個問題咯。到時叫你一齊入嚟直播聽下咯。係啊，好啊，真係好啊，係有㗎。我哋唔夠錢邀請㗎嘛，冇包埋邀請㗎嘛。係啊。總有機會，你發展得落去誒，嘅話，應該就會有好多機會。我哋講多少少，咁有咩驅使你由10K 去到半馬咁癲咧？開始多咯喎，40幾K 啊，係咪啊半馬？半馬冇，廿一 K 全馬先21.25，40幾係啊，全？OK，馬42。係啊，其實一開頭，我覺得第一次跑完10K 咧，我嘅感覺就係、哇黐線，好辛苦，其實已經邊有可能有人會跑到半馬全馬㗎？即係我係第一次十 K 係咯，係咁嘅心態啦。咁第啊，二次之後咧，我跑完係覺得，咦，我好似仲有力喎。
我覺得嗯，有咁嘅感覺，即係覺得同第一次係好唔同啦。我覺得咦，我仲有力喎，會唔會想挑戰多啲咧？仲要成績好似仲進步咗，已經比以前，會唔會有機會啊，可以挑戰個半馬咧？其實都係諗啫。其實我都覺得咪要多一倍喎，即係由10去到21，嗯，其實中間都有好大個 gap 咯，我自己覺得。咁同埋係啊，係啊，咁但係我不過講真，我自己都有個市儈嘅諗法嘅，其實，因嗯。為我覺得半馬都係俾多幾廿蚊啫，但係我有得跑埋低稅咯，即係平時好難有機會跑啊嘛。係啦，但係半馬你嘅訓練量，你應該係一星期都唔係淨係跑一日咁簡單，你應該可能一星期跑3、4日先至可以練到嗰啲肌肉嘅耐力，開始先至應付到半馬嗰個路程㗎喎，係啊，係咪啊？比我想象中得多，因為仲有要多少少長課，即係可能我如果跑十 係啊，K，基本上我諗我可能跑每星期1、2次，我跑6K 左右，其實都已經應付到6、7K 咁都應付到啦。咁但係係啊，你跑半馬嘅話，你起碼一星期都要有個10幾K 嘅長課先咯，即係都唔叫長課嘅，其實講真，但係你要有多過以前1倍嘅長係啊，課咯，簡單啲嚟講都係。咁所你喺以係啊，係練嘅時候其實有好多下都覺得黐線嘅，不如都係跑翻10K 算啦，即係其實都好花時間嘅喎，即係你要跑多1倍嘅時間咁樣，係啦，你依家咪即係算好咯，你依家其實係好興長跑啊，特別係一到冬天啊。哦，好興長跑啊，係興長，咩意思？我以前嗰個年代，我一講8K 就我跑越野8K 嗰個城門水哦哦塘啊，都哦我全部中學加埋先121人，我最記得㗎，先得個百幾哦，人參加，我先跑得個30幾，我已經覺得自己好快㗎啦，30幾，我個 好勁 partner 即係我哋啦，唔係啊，第二啊，跑第二啊，我覺得我個同學你爭幾遠，你諗下第二哦，同30幾。係咪先？咁所以即係，但係依家你叫百幾，即係其實你依家長跑係好流行啊，係都多，係喎，越嚟越係啊，多人參加，即係好多人抽都抽唔中添啊，就跑比賽咪係咯，誇張到，係啊，所以即係個年代唔同啊，真係嘅。咁嗯。咁你諗下，咁你有冇 join 嗰啲跑會啊？完全冇啊！我都係完全冇。靠自己跑嚟都係。嗱，第一日，你咪，所以你嗯意志好犀利喎。其實 join 跑會係因為，隔離都即係其實點解要 join 呢啲會啊？即係團體嘅活動就係因為，喂，奧運我今日嚟喎，你嚟唔嚟啊？日日問係你噶嘛，但係你就係自發性冇人問你就，不如今日想唞唞先啦。嗰個惰性有時會出嚟噶嘛，都係嘅，其實係嘛？都真係會多啲嘅都係。咁你其實你嗰個意志其實真係好犀利啊！講真，忍唔住食粒嘢，食粒糖先，係啊，唔緊要唔緊要。係啊，係咪所以咧意志力？不過冇嘅，都可能我都享受個過程嘅，都會即係當然啦。有時可能天氣太凍啊，又或者可能即係自己好攰啊，都會有想唔落去跑嘅時候嘅。咁但係要諗翻多啲，即係支持自己嘅原因啦，係啦，即係有個目標想做，同埋你又會想，即係簡單嚟講，我都會想做好自己，去達到多啲achievement 啦，可能喺運動方面啊，咁都希望可以鼓勵到啲病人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就令我繼續想堅持落去咁樣。喂，如果咧，我哋下個月咧有個地方咧，你會唔會有興趣？即係可能唔好話定期啦，即係得嗯閒咧又 update 下自己嚟緊，即係同埋最主要都係分享啊！即係你唔好睇小，你嗯係你點解個天會有你呢一個經歷？肯定係會有陸續有啲嘢出到嚟，係想你做嘅，就唔係話好快就搞掂啦，Owen 咁冇嘢啦，一定係唔係咁啊係啊，樣啦，係咪先？係啊，即係你唔好浪費咗你呢個經歷啊！真係一件好事嚟啊！咁所以嗯咧，即係如果我哋有嗱，我哋3月先至開始進場啦，即係希望即係係嗰個地方咧，其實都係同其他 NGO 一個共創空間嚟嘅。咁個地方好嗯大嘅，係係啦。咁到時睇下有冇機會咧，都係可能邀請你，即係一齊又再傾一傾，即係起碼我好哋留翻係啊，啊，留翻呢啲咁樣嘅 quota 先，或者你可能嗰陣時你唔係玩長跑啊，無啦啦打下籃球或者打下 pickleball，轉咗個運動，其實轉運動有個優勢咧，係再練下你平時你冇用嘅，即係例如你可能 pickleball 啦，左右急嗯嗯停嘅。
你長跑你淨係跑個前啫嘛，你冇練過嗯左右急停，你一急停嗰個心率又唔同嘅喎，唔同你長跑適係應嗰啲呼吸，啊，即係好多唔同係類型嘅運動㗎。咁可能到係啊，時我哋有係啊，係啊，邀請你請你過嚟感受下，唔係一定要做，即係感受下唔同類型嘅運動都係一個好好喎，對你嚟講又對，好即係又可以宣傳，喎，係咯。如咪好啲啊！果有我突然間諗到，機會都好啊，係嘛？有機會嘅話可以再夾下呢個。嗯，好好好，咁好啊，今日我哋去到呢度好唔好？奧運，好啊，好好多謝啊，你肯真係抽時間想即係叫做同我哋傾偈啊！真係咁我呢一集我哋都一樣啦，擺翻喺我哋平台，你都可以 share 開去啦。咁好啊，冇同埋問題希望啊。希望都係俾多啲唔同嘅人認識啦，係咯，好啊，咁樣咯。多謝你嘅邀請啊，係咯，真係好，都分享咗好多，你都都令到係嘛？我都多咗啲唔同嘅諗法，都會你覺得我本身個人有冇正能量咧？我係短係咁少，超級正嗰隻，我覺得你係爆燈係嘛？嗰啲，你係即係你，我覺得 feel 到你係個人係所有嘢嚟到嘅時候，你都會有好正面嘅諗法啦，真係好有我希衝，望都係同好有你一樣咯，衝力，即係如果係啊，好有衝勁啊！你係啊，個人，即係你諗到啲嘢就哦，會做，呢個好勁啊！即係我係啊，覺得我係一諗唔到即刻容易，真係。做喎，係啊，因為我係就真係相對冇咁行動力高嘅人，其實坦白講，我自己就係覺得你呢個你係好犀堅持勁啊利。嘛，你調翻轉，我覺得你係堅持嗰度係都係好，即係遠勝過一正常人咯，我覺得係係啊，冇咁多，我真係被逼去學習呢樣堅持。咁好啦，咁係啊，我哋多謝你邀今日就去到呢請。度，好，好好，thank you，啊，好啊，好啊，好，拜，thank you 拜，啊，好，拜拜。拜拜。